嗱，今日嚟到呢個深圳嘅藝術酒店咧，專登着住呢一套苗族嘅服裝，同大家講下燕窩蒸啊。點解咁講呢？因為苗族都係中國嘅其中之一啦，咁啊都係好多中國人喺度，只不過族類嘅唔同。咁啊，佢哋有冇食燕窩嘅習慣我就唔知啦。咁但係點解我哋要標榜食用呢個 Salamis 嘅燕窩蒸呢？佢個材料係嚟自馬來西亞海島燕子，呢隻燕子咧係叫做金絲燕子，並唔係一般普通嘅燕子嚟嘅。產量標榜營養高同埋靚嘅燕子呢，就只係有金絲燕子。唔好睇少呢一支燕窩蒸啊！佢呢一支咁細支嘅燕窩蒸呢，佢一支裏邊已經有5盞燕窩嘅功效喺裏邊。咁佢特別一樣呢，就係佢個燕窩嘅產量呢係嚟自馬來西亞海島燕子，係金絲燕子嘅燕窩嚟嘅。好多朋友食燕窩呢，咁佢哋可能唔知道佢個燕窩其實係邊一個品種。其實燕窩嘅品種係有好多。即係話燕子嘅品種其實有好多，咁啊有泥燕啦、草燕啦，咁啊金絲燕子呢係特別能夠產得出營養豐富同埋質量高嘅燕窩。食用燕窩係幾千年嘅中國文化，咁我唔知我身穿呢一套苗族嘅服裝，佢哋有冇食用燕窩啦？咁但係我而家介紹呢個燕窩蒸係標榜佢呢個燕窩係嚟自馬來西亞海島燕上邊嘅金絲燕子嘅燕窩。有啲朋友都會諗到嘅就係話燕子其實周圍都有啦，點解我哋一定要選馬來西亞嘅燕子呢？馬來西亞燕子呢亦都係周圍都有，但係馬來西亞嘅金絲燕子仲係海島燕上面嘅呢，就真係比較少之又少啦。燕窩嘅營養成分有幾高呢？嗱，佢除咗冇咗脂肪之外，其實身體裏邊任何營養成分都喺齊度，所以其實燕窩嘅質量如果係高嘅話呢，咁真係大人細路，包括孕婦同埋老年人，甚至老人痴呆嘅都會有幫助。嗱，有位胃部經常唔舒服嘅朋友呢，佢飲咗支燕窩蒸之後呢，佢可以即刻將啲胃氣可以排翻出嚟。嗱，仲有啲孕婦呢，如果佢哋成日懷孕嗰陣時呢，咁我哋有啲反胃啊唔舒服嘅話呢，飲呢個燕窩蒸呢，就即刻可以舒緩到佢個胃部不適嘅。嗱，小朋友就唔再講啦，一定係更加可以嘅，因為佢哋腦部發育呢係更加重要啊嘛，所以我成日標榜燕窩蒸呢，如果細個嗰陣時飲嘅話就更加好。嗱，燕子嘅品種呢，其實就真係好多，咁但係能夠產出靚嘅燕窩呢，就唯獨係金絲燕一種啊，咁大家都可以不妨喺網上面搜羅多一啲嘅資料嗬。咁我哋都係呢句噶啦，食對營養呢就係最重要。嗰個燕窩蒸到時好好飲啊！每天都會飲啊，而家今日都會飲。好好飲啊！